Hello，大家好啦，歡迎我今段嘅片。咁今段片咧就要同大家講下咧，我今日喺台北嘅第3日收穫啊。咁就首先講翻一啲嘅大型嘅物體先啦。咁就係呢隻嘅 Melody 公仔，咁就係訂翻嚟嘅，係啦。咁就好先，我 try。咁今日都唔會拍 vlog 啊，因為真係冇影到相嗰啲啊，係啦。咁講完大型物體之後咧，就想講翻啲非動漫類啦。其實今日都有買啲動漫嘅嘢啦，同埋都有推打機台嘅，咁但係都講翻少少收穫啦。即係呢個兩個，講翻少少嘅。咁就係呢兩個啦，一個就係香明，一個係美國隊長嘅搖頭公仔啦，係啦，都幾靚下啦。不過就唔係我買啦，因為我就即係對呢啲嘢冇乜興趣，就係我嘅爸爸媽媽就好中意呢啲嘢嘅。咁跟住我今日都係打咗一次星光樂園機台，當然唔使俾錢啦，喺台灣當然亦都係唔使俾錢啦。咁首先用咗個大卡先，講咗我用咗個大卡先嘅。咁 Cosmo 神啦，呢個佢幾難啊！跟住就係講咗，即係我今日就係玩一次啦，所以但係就唔記得用，即係想抄嗰時揾唔到晒啲加分卡啦，係咯，所以冇用到啦。呢個就係頭飾，呢個同埋呢張嘅，咁就冇啦。係啦，咁跟住就講翻我今日去機台用咗卡先啦，係啦，咁就一定係會用咗呢張啦 ，WM 嘅。都好靚啦，呢兩張，呢張就琴日抽啦，咁就睇下先，咁跟住咧，其實我今日都打咗一次機台，咁就買咗張卡，跌咗張 R 嘅，但係自己唔係好中意啦，又有人就即係個姨就同我換啦，我就同佢換咗呢張星座啦，公仔 R 嘅，因為我真係抽到張 R 啊，係呢張好靚啦，都台版嘅，全部都台版啦。大家注意翻少少嘅嘢啦，就係呢個係台版嘅咯。咁基本上呢啲都係第4彈啦，我記得好似係。咁跟住然後咧，有人就送咗，即係佢嗰個姨同我換嗰個姨咧，佢就去咗京華城度，即係佢有個大會，咁就去嗰度打機台啦，佢就去咗嗰度拎咗呢個啦，但係佢拎咗勁多，咁佢拎咗勁多，所以就送咗俾我啦，咁都係免費咯。勁好人咯！佢喺嗰個大概喺台北市政府啦，即係大家見到呢度啦。台北京華城係8月13，係啦，咁亦都8月14，好似係啦，開嚟睇下啦，係佢咁我就得一個啦。我唔知入邊寫啲乜嘢，等陣再睇。咁就係呢張啦，呢個就係後面冇嗰啲即係 QR code 嗰啲啊。一起來挑戰，咁我其實已經有啦。目標超級，一起來挑戰目標超級偶像，加油加油啦！咁成套咧齊晒咯，好感動啊！係 AKB48外國，即係佢係外籍咯，其他全部都係日本嘅。咁好多開下入邊嗰啲係咩？睇下啦。即係我係冇去到京華城啊，各位。我就係喺好似蘇國山去咗邊個咧？係忠孝復興係咪？係啦。
佢嘅咧就係呢度嘅，就咁啦，大家自己睇啦。佢個偶像小檔案係啦，睇唔到嘅。大家自己過嚟睇啦。好啦，咁跟住片就完啦，拜拜。